哦，今日做保養，發現咗啲古靈精怪、古古怪怪，真係啊！好嘅，發現咗啲咩呢？今日發現啲古古怪怪，本來係一個左嘅千秋啤梨，俾人改咗到整塊獎收收個馬場嘅啤梨，真係估唔估到啊？驚唔驚喜啊？意唔意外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會咁㗎？仲係新換添喎，呢個啤梨可能個其他碌都新嘅喎，新搞嘅喎，唔知邊個搞過，其他都好靚喎。啤梨要換，換咗嗰邊嗰個先。呢個啤梨我第一次見，喺豬籠孭住豬籠嘅入口用呢隻啤梨。通常呢隻啤梨呢，見到係碼喺櫃外邊，即係櫃外邊呢啲位，嗰啲抽氣扇最多㗎啦。抽氣扇點解用呢隻呢？因為摩打擺喺個櫃出邊，咁啊條濕伸咗出嚟，嗰條濕伸咗出嚟，咁摩打擺喺上面咁樣轉。豬籠呢，用呢隻呢，根本就係高人中嘅高人，冇可能換呢隻啤梨落去。原裝唔係呢隻啤梨，原裝係座嘅千秋啤梨。哇！真係〜